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中原地產 Woody Chan。今日介紹嘅單位咧，屬於馬鞍山雅典居5座頂層嘅複式單位。呢個總面積咧就係1435尺，咁屬於3房1套廁連工人套廁嘅單位嚟嘅。嗱，依家就大家睇下呢個內部情況。好，咁啊，現在就喺單位嘅大門口嘅位置。咁呢一個複式單位嘅咧，大多數都會有一個少少嘅玄關位置啦。佢嘅右手邊咧就係佢個複式樓梯向上一層嘅。好，咁啊，慢慢入到少少咧，咁咧就係佢個客廳。咁啊，客廳個位置都相當之霸氣嘅。咁佢連接住咧，佢嘅一個露台位置嘅。好，咁我哋即時就去一去露台嘅位置啦。咁啊，露台咧，咁啊屬於原裝設計啦。咁佢個頂咧比較特別嘅。咁呢一個都係屬於原裝嘅一個頂棚嚟嘅。好，咁樣之後去到景觀啦。咁啊，景觀你呢度就望翻東北嘅方向啦。咁啊，大部分冇望到 YMCA 同埋烏溪沙村嘅。咁啊，前面就會望到一個好靚嘅沙灘景。咁啊，翻去內部啦。咁其實裏邊嘅格局咧都有唔多唔少咧，都有做咗改裝嘅。好，咁啊，先講講飯廳位置。咁入到嚟呢個飯廳位置咧，已經都非常之方正㗎啦。咁啊，原先咧其實呢度都有個6座嘅圓形餐台啦。咁呢度就搬走咗，因為其實呢一度仲可以擺好多唔同嘅雜物咧，係啦。之餘咁亦都會有一個唔錯嘅飯廳景觀嘅。好，咁啊去到廚房啦。咁啊，其實佢呢度嘅廚房咧，原先咧就同左邊呢一度咧連接埋一齊。咁然之後咧，由左邊開始咧，呢個位置咧就係廚房。咁啊，佢入到去呢一個位置轉到彎咧，咁其實本身又係一個牆身咧，就連接住呢個工人房嘅。好，而家講翻現在嘅設計啦。咁其實呢一啲咩複式單位咧，點樣裝修都冇問題嘅。咁喺呢一度嘅話咧，咁啊佢自己呢度嘅格局嘅話咧，咁就係3邊嘅設計啦。咁樣一邊星盤爐頭，咁然之後洗衣機同埋雪櫃嘅。咁啊純粹就零零舍舍咧，咁做一個屬於工人嘅房間啦，兼且一個好靚嘅窗咧，就俾咗佢。今日做咗個暗門。咁佢樓下嘅客廁嘅設計都唔錯嘅。咁佢又係做咗個暗門啦，前面就做咗少少嘅儲物櫃，咁啊有個好唔錯嘅對流窗。入邊嘅空間咧都相當之唔錯嘅。好，咪然之後就係佢個樓梯啦。好，咁啊，慢慢就上到嚟。咁佢個改裝咧都非常之大嘅。咁啊，原先上到嚟轉翻去後邊呢個位置咧，咁其實呢一個屬於一個偏廳嘅設計嚟嘅。咁首先佢呢一個共用嘅空間咧，咁做咗一個開放式嘅書房同埋一個儲物嘅空間。咁佢呢度原先嘅一個開放嘅位置咧，咁啊做咗間房。咁呢一個屬於樓梯頂嘅位置咧，咁好多人都會用嚟放雜物嘅，但係呢度咧就做咗張床，咁啊連接住窗口位咧，非常之舒服嘅。咁啊呢一個新房間嘅設置咧，都有晒好多嘅儲物空間咧。咁啊原先樓上嘅儲物室咧，係啦，咁樣就喺呢一個位置啦。咁樣係點標喺呢個位。好，咁呢一個就係樓上嘅客廁，咁啊變咗一個小嘅套廁嘅。咁呢度嘅設計咧，咁就反而就係原裝嘅啦嘅感覺。咁然之後呢一度啦，嗱都係發展商原裝嘅浴缸嚟嘅。好，咁啊去到樓上嘅屬於真正房間嘅位置啦。咁大部分我見到都做咗好多趟門，咁啊減少咗掩門嗰啲多餘嘅空間啦。咁呢一度咧，咁就睇得出就係小朋友房。咁喺呢一度咧，直頭係擺咗2張床唔同嘅方向。咁啊右邊嘅儲物嘅空間都非常之巨量嘅。咁喺呢一間房嘅景觀方向咧，就同啱啱樓下露台嗰個位就係一樣啦。好，咁去到主人房啦。咁呢個主人房咧，咁其實就係由2間房咧組合一齊嘅。咁啊由一間細房同主人房咧就係合併埋嘅。咁啊右邊嘅位置咧就做咗一個小型嘅衣帽間啦，同埋一個少少嘅書房區域嘅。
咁呢一個書房嘅區域咧，咁啊望翻另一邊嘅方向，咁呢一度就望翻副部嘅。咁由於複式嘅樓梯又比較高嘅，咁所以咧佢裏邊頂嘅空間咧嘅設計咧，咁啊好多想法都得嘅。好，咁比較驚歎嘅位置咧，咁就係佢個洗手間啦。咁啊，所有覺得好似好殘舊嘅空間啦，咁唯獨是呢一個主人房嘅套廁咧，就好有一個 cyber 嘅風格，因為佢呢一度咧就完全就用咗一啲比較少有嘅一啲嘅造型啦，啊，連座廁咧都相當之特別嘅。咁整體個顏色啊、風格啊，嗰種乾淨程度咧，感覺上又好似啱啱整完咁樣嘅。好，咁啊去到寢區啦。咁啊寢區非常之大啦，咁佢呢度要做翻個6尺床咧，係完全冇問題嘅。咁呢度直情就係有一個對流嘅窗口啦，然之後有個梳妝台。咁佢個主人房咧，咁其實佢都會有佢自己嗰個小露台嘅。但係佢呢一座嘅小露台咧，咁啊比較特別啦。咁啊佢就原先咧，佢就係咁樣露出嚟嘅位置。咁佢呢度就做咗一個密封嘅空間啦。好，咁呢個就係我原先所講嘅主人房露台位置啦。咁啊係屬於開放嘅空間嚟嘅。咁佢自己呢一度佢就係佢自己個位置。咁啊，所以咧有好有唔好嘅。好，咁啊現在時分咧，咁就去到5:15。咁啊今日嘅陽光咧，咁啊收得特別快啦。咁啊但係呢度都可以睇一睇一個嘅海景啊。